你好，中國移動香港嘅電話是姓盧，請問有啲乜嘢可以幫到你？我姓胡嘅，咁咧就有個電話號碼咧，因為啱啱即係尋前咧又俾人 cut 咗，因為就遲咗交電話費。咁我而家已經到門市啱就俾咗錢㗎啦，嗰度就488蚊。咁跟住之後咧，因為我而家趕住翻大陸需要用到嘅電話，咁睇下可唔可以即時可以開通翻咁咁嘅情況咯。明白㗎，請問胡先生嘅電話號碼幾多？唔好意思。登記人姓黃嘅。sorry，咁我想請問登記機仲喺度啊？我有個資料咯，我可唔可以話翻俾你知啊？唔好意思，胡先生，因為首先如果有個號碼啦，你要開機嘅話啦，咁要登記機主聯絡翻我哋先可以做得到嘅。咁你當我姓黃㗎，係你好啊。唔好意思啊，咁我想請問翻呢個係咪黃先生本人登記啊？係，冇錯。咁但係出嚟睇翻小姐嚟嘅喎。係，你好啊，我姓黃㗎，你好。OK，唔好意思啊，黃小姐，我想請問我係本人登記係咪？係，冇錯。唔該，嗰陣真係要我求你啦，需要同黃小姐對翻啲資料先。係。請問黃小姐嘅全名叫稱呼？黃玉珍。唔該晒，請問身份證號碼係幾多？唔該晒，最後請問生日係幾月幾號啊？8月16日。唔該晒，黃小姐。咁呢邊咧，我幫黃小姐查翻啦，個號碼開機方面幫你睇翻先吓。好啊，幫你安排翻開機，咁嚟半個鐘頭之後，請你熄機開機就可以用得到噶啦。可唔可以即時搞得到㗎？因為我而家已經係差唔多過關㗎啦。明白，唔好意思啊，但係因為咧系統過機都要時間嘅，咁呢邊我已經幫你落緊 order 啦，咁請你轉頭熄機開機啊。好啊，唔該晒你。等下氣，咁請問仲有冇其他方面幫到黃小姐？冇，你記得我黃小姐喎，唔該晒你啊，點稱呼你啊？等下氣，我姓盧㗎。盧小姐唔該晒你啊，OK。等下氣，OK，多謝晒黃小姐電話查詢。